Hello，大家好啊！歡迎收睇呢一集 Moverney Channel。咁呢一集呢，我就坐喺呢架2026年 Honda Civic Hybrid Hatchback。咁如果你有收睇我之前幾集嘅Moverney 呢，我就曾經試過 Honda Civic Hybrid 嘅 Sedan 四門房車嘅版本啦，同埋 Honda 雅閣 Hybrid 嘅版本。咁我就同 Honda Canada 傾過呢，就話：嘿，我真係好中意你嘅 Civic Hybrid，你有冇個 hatchback 俾我揸？咁佢就話冇問題。咁佢好 surprise 咧，因為知道我中意 Toronto Blue Jays，Honda 咧本田咧係 sponsor 藍鳥隊嘅。咁佢就俾咗隻真係好正嘅藍色嘅外殼俾我。咁我間咧就會 show 俾你睇。咁而家睇個裏邊先。咁我要話俾你聽咧，你根本架車咧着咗咧係冇乜聲嘅。根本有時咧我都唔記得咗。架車原來着咗未熄匙，我就行咗去，但係好在佢有嗶嗶嗶話俾我聽，喂，你未熄匙喎咁樣。咁你睇到前面咧呢個 dashboard 咧就左邊咧係電動話俾你聽，你仲有幾多電啦？右邊就話俾你聽你有幾多油啦。咁中間就話俾你聽你有幾多個人坐，要攬幾多安全帶嘅。咁呢個就係 digital dashboard 啦。呢個 steering wheel 咧就有呢個 heated 嘅 steering wheel 啦。同埋呢啲全部係 honeycomb 嘅 ventilation 係由呢個 Civic 開始製造咯。咁佢而家佢好多嘅 CRV 雅閣都有噶啦。咁呢個就係個 screen 啦。screen 咧就有 Google Map、有 Radio、Home。咁咧呢度就有 Power Outlet， 有得 charge 我電話啦。咁有呢個 automatic 啦。咁咧呢個 drive mode 咧就可以有唔同嘅 drive mode 嘅。咁有 sport mode 啦，有 individual mode， 我可以咧調校佢架車究竟你想個 powertrain 係 sport 啦，定係 econ 或者 normal 咁樣嘅。咁我梗係乜都中意 sport，因為我中意跑啊嘛。咁就有好多唔同嘅 feature 喺呢個 infotainment system 裏邊嘅。咁有 knobs for 呢個冷暖氣啦。咁就呢度咧內籠咧就有呢一個 power mirrors、power door locks、power windows。咁我呢架車咧，亦都有個 sunroof。咁呢個型號咧就係最高級版嘅 hatchback 咧，就係呢一個 Sporting Touring Trim 嘅。咁可以走出嚟話俾你聽咧，點解我咁中意呢隻藍色咧？你一睇你就真係你會明白點解我咁興奮。因為呢個藍色咧係好搶眼、好 sharp， 係好 sporty。根本你係喺出邊咧，人哋以為哇，點解原來 Civic 可以有呢隻色嘅？咁呢隻色咧就非常之特別嘅。你 hybrid Civic 嘅 Sedan 係冇嘅，任何嘅 Civic 都冇，淨係咧呢一個hatchback 要有 sporting trim、sporting touring 啦，呢個 trim level 先至可以選擇呢一個加少少錢咧去選擇呢一個藍色。但係我可以話俾佢，呢個藍色係值得俾 extra， 同埋真係值得去 for 呢個 trim level， 因為真係好正。咁你睇到後邊呢度咧 hatchback 個同 Sedan 唔同嘅就係個尾燈唔同啦，同埋佢嗰個呢一個windshield 咧後邊有呢個水撥嘅。咁 Sedan 就冇嘅。咁你話你中唔中意 Sedan 又好 hatchback， 其實已經係見仁見智，係你自己個 preference 啦已經。咁我就覺得兩個都唔錯嘅。我自己就覺得，如果我真係要揀咧，我就覺得個 Sedan 個尾燈靚啲，同埋咧我中意個 style 多啲，因為我唔係好中意呢兩個好似鬥雞眼嘅尾燈。但係 again 呢一個係大家嘅唔同嘅 preference 啦。咁咧呢度睇到嘅 Sporting Touring， 而下邊咧你話有個標誌 Hybrid， 其實佢嘅 hatchback 同 Sedan 咧，你如果喺條街度咧，除咗你睇到呢個 Hybrid 呢個 label 之外咧，你如果唔係咧，你係唔會知道係 Hybrid。但係呢架車起圍真係好快。咁點解我覺得呢架車咧係物超所值，真係 bang for the buck， 真係好好 good value 就係市面上有好多車，但係好多車都好貴。但係呢架車係好全面，因為佢睇落去好跑、好 sharp、好型，而佢係夠闊、夠長度，佢坐落去舒服啲凳。佢嘅 suspension 係一流，係可以好多泵咧我都 feel 唔到啊，真係好正。咁就very smooth， 佢個 gas engine 同埋呢個電子摩打合共咧係 produce 到200匹馬力，中規中矩。咁但係最重要咧就係佢個扭力係232 pounds-feet of torque。個扭力232 pounds-feet of torque 咧喺呢個 Civic 嚟講咧係非常之 good 嘅，同埋係所以點解起圍可以咁快就係原因就係咁解。咁就佢係呢個係4門啦 hatchback 啦，亦都係5個座位嘅。咁就呢度係 Continental 18寸胎。咁我就覺得咧
其實我都冇乜嘢可以 picky 嘅，即係我覺得佢架車係全面到根本都冇乜嘢可以去彈，唯一可能有少少即係呢個人咧就係、我覺得佢個胎咧呢個 rim 咧個款就麻麻地，同埋咧好似好舊咁樣。咁如果佢可以個胎個合金 link 個 design 比較型啲、高級啲好啲咯。同埋我就覺得你呢個最高級咧冇理由後邊係冇 power outlet 冇插頭又冇 ventilation 冇冷暖氣。你話如果坐後邊嗰啲人，即係你又冇冷暖氣又冇 power 咧，我又覺得即係冇可能係嘛？即係你呢個最高嘅 trim level 冇理由冇咯。咁呢度就有呢個 heated seat 喺後邊嘅。咁我又好中意咧，佢藍色跟住個倒後鏡係黑色嘅。咁如果你係喺度市面上係試緊唔同嘅車咧，不妨考慮呢一部 Honda Civic Hybrid。特別鳴謝 Honda 加拿大俾我揸呢部，尤其是喺藍鳥隊而家進軍呢個 Playoff Postseason 嘅時候咧，揸住呢一部嘢真係好正。咁有啲人就同我講，或者有啲傳媒就話：喂，呢架嘢佢成4皮嘢以上加幣 MSRP 再加稅，比 Toyota Hybrid 啊各方面貴。但係我想講一樣嘢就係、如果你揸呢個 Civic Standard 咧，即係 base engine 1.5 litre 個 engine 158匹馬力嗰部咧 gas engine 咧，佢起start 咧係3萬1，但係如果你個 hybrid 個 base 個 hybrid 咧係3萬7啦，你多6000蚊，但係你呢個 hybrid 快好多，多啲扭力，亦都可以慳多啲油，我覺得係值得去考慮呢個 hybrid。即係如果我要揀，我覺得我 test drive 完，我覺得佢係抵個 Honda Civic 嘅 base 嗰個1.5 litre 嘅 engine 啦。我亦都覺得佢係抵過 Honda 雅閣啦。除非你真係要好多 space， 要長啊，要坐得舒服啊，你再揀雅閣。其實我覺得呢個 Civic 個所有嘢係真係 good value。咁有啲人話：喂，Corolla 29000 3萬1起，抵好多喎咁樣。但係個 Corolla 個 engine 咧係少過呢個好多嘅，佢得唔知130幾匹馬力 compare to 呢個200。咁唯一反而我會調翻轉，我會 compare 究竟買呢個 Civic Hybrid 好啊，定係買 Civic SI？ 但係兩個都唔同嘅，因為 SI 咧係你追求佢嗰個再跑啲有少少定風翼啊、合金 link 唔同啊，裏邊啲跑凳啊，同埋佢係棍波。咁佢你根本兩個嗰個 style 個 option 都係唔同嘅。咁根本即係，但係因為大家都係200匹馬力，所以我先提出。咁我就覺得其實 Honda 佢而家咧 Hybrid 咧係 position 得好好。咁不妨你去試下呢一部，無論係 Civic Hybrid Sedan 又好 Civic Hybrid Hatchback 都係不妨試一試。